選華裔小姐。我記得嗰陣時咧，喺傳媒界咧係同埋好多人嘅眼淚咧係留意唔到我㗎，同埋我係見到你㗎，你講出嚟啫嘛。可能我係拍拍手，咁我就覺得其實我係唔會有機會嘅。錯啦！你知唔知啊？我講當時嘅情景俾你聽。2004年係我第一次做評判，咁原來咧當年嘅評判咧就係一去到咧就係記者招待會，你哋所有佳麗企喺台上面嘅。咁但係我一去到咧都未同佢哋打招呼，都未逐一去及下你哋啦嚇。咁啊記者就行埋嚟喎，你中意邊個啊？有咩心水啊？一嚟就咁喎。咁其實我都估到佢哋會咁嘅，所以預先咧，我其實老遠喺度已經及㗎啦。邊個好啊？哦，哇！隻眼係咁睄啦，叮！哇！嗰盞燈咧就照咗落阿嘉 BB 嗰度，好明顯嘅，係咪先？咁就講咗你個名出嚟，估唔到呢個名。你話都幫到你少少嘅係咪？幫到我好多啊！因為見完評判之後，你就話喺報紙咧，我 keep 咗㗎。你係話你中意12號鐘嘉欣，因為佢笑容甜美。即係當時嗰個0.99秒一睇，個眼光不俗啦，係咪啊？我真係好中意你。多謝多謝。其實咧，當年咧，嘉欣 BB 咧，佢喺嗰個比賽嘅環節啦嚇，表現得非常之好啊！你知唔知我每一 part 咧，我唔睇咪，我眯埋隻眼啊，都要俾100分佢，係5分。仲有嗱，我最 impress 嘅咧，其實我當晚同你講，不過可能你自己都唔記得咗，係你個呼拉圈啊！你知唔知佢個場嘅表演係玩呼拉圈？你真係記得？真係記得啦，好勁啊！你知唔知佢由呢一個手，呢度有呢啲圈咁樣圈啊，咁圈到個肚啊，肚又圈到隻腳，腳又圈翻上肚，肚又圈翻個頭。哇！簡直靚女咧可以搞成咁嘅，係啊，好犀利㗎！不過你有今時今日嘅成就係靠你自己嘅 ，OK 係咪先？嗱，又努力啦，默默耕耘啦，係咪先？同埋有 talent 啊嘛，係咪？最緊要。繼續努力，你一定得嘅，大把機會。咁我哋係咪？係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緩和下嘉欣 BB 嘅情緒先。係啦，媽媽咧就揀咗一首嘉欣 BB 中意嘅歌，咁啊希望你都會中意啦，隨緣放手送俾你。